我哋呢一生究竟為乜而活？你有冇試過覺得自己好渺小，但心底又好想做出啲有意義嘅事？我哋都渴望生命可以發光發亮，唔係為咗自己，而係為咗照亮更多嘅人。聖經但以理書12章3節咁講：使多人歸義的，必發光如星，直到永永遠遠。呢句經文提醒我哋，當我哋用真心、用愛去影響同幫助身邊嘅人，帶佢哋認識真理同公義時，我哋嘅生命就會散發出一種永恆嘅光芒，好似天上面嘅星星咁，閃耀到永遠。呢份光芒唔係因為我哋有幾叻，而係因為我哋願意將神嘅愛傳遞出去。當我哋用耐心去聆聽，用溫柔去安慰，用行動去支持，就係喺度使多人歸義呢個過程。每一點付出都係喺度建立永恆嘅價值。你願唔願意從今日開始就成為一顆閃爍嘅星，用你嘅生命去發光、去愛、去影響更多嘅生命呢？